度。哎呀，你先過翻嚟啦。但係要上諗住點樣洗？啊！你啊，踩到屎啊！邊入？唔係好似哇！呢隻鞋好污糟。即係踩上，踩到我點踩啊？左邊左。哇！三條魚啊！就三條魚啊！嗰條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行唔會到。解釋嘅咩？三條魚，你都行緊嗰條啊！彈緊啊！哇！賺我住見到啊！唔到啊！係嘛？我見過啦，屋企。邊度？哇！呢度啲泥好鬆啊！係咯，我哋走快啲咯，就行嗰度啦。我哋要靠泥石，呢啲石。哇！線喎，小心。有水啊！點解會有咁多蜆嘅喂？因為呢啲蜆咧係寄居咧，邊度大條魚咧？走咗啊！彈走咗啊？咦？寄居啊啲蜆。係啊，啲蜆寄居緊。咁邊度少啲蜆啊？我驚有嘢啊！你做咩啊？我想走。咦，污糟啊！嗰度冇咁多。哇！呢個好純啊！呢個好平啊！想行出邊先？哇！咩嚟㗎？大頭魚啊！邊度啊？嗰啲拍咁樣咯。係啊，嗰啲拍拍地咧就係。拍板地啊！其實呢度係海啊，我哋就行到海度啊。嗰個人咧，其實喺度咧話俾你聽，即係咧去捉啲蟹啊，捉啲嘢咧，之後咧去賣俾咧花園街啊。啊！切，人都知啦。我唔知喎。爭在賣去邊啫？你係咪傻啊？呢啲水不嬲污糟咧，越洗咪越污糟。你睇你隻鞋裏邊。大頭魚，嗱呢條啊，見到啊？嗱細條版啊呢條，呢條啊見唔見到啊？啊！真㗎？係啊，呢條就大頭魚啦，你睇。喂，唔好搞佢啦，唔好搞佢啦。你引佢咧去邊啊？唔見咗。喺度，你引佢過去啦。唔好搞啦，唔好搞啦。好驚啊！而家。哇！好靚。夠啦，仲行啊？咦？又唔？見到呢條？我頭先見到。哇！嗰條好大條啊！頭先。哇！你唔好搞佢啊！你唔好住，你等我睇下啲水，而家行出應該會好多啊，係。要淺水先有噶嘛。點解呢個係樹林嚟㗎？嚇？呢度係嚟㗎。你見唔到啊？嗰度有啲樹無端夾起咗一絲絲咧，就係樹林。咁就叫。一啲啲窿咧，嗰啲就係蟹同埋蛋。濕地呢個極其量見。你有將個鞋底嘅咩？點一點，成扎嚟咯。我唔怕。係咯，停啦，好慘啊！點解啊？